可能我離開呢度啦，應該永遠都唔會再翻嚟噶啦，因為呢度都冇乜嘢好行。呢度並唔係馬賽，係我之前做酒店嘅地方啊！真係有形形色色嘅火車。馬賽雖然係法國第2大城市，但係個火車站咧都係一般般啫。當務之急放低個篋先，車站租貴咧貴成倍有多啊！撇碌柒啦，要搬呢個篋落去添，真撚苦啊！擺低呢件嘢喺度，我唔係租1日半日啦，梗係要揾個平啲嘅地方啦。成個鐘都未仲放低佢，唉，真係陰公。終於揾到笪地方放低件嘢啦，個雕係10幾日都係60歐啊！咁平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保險唔包噶嘛。但價錢咧平咗2/3啊！終於放低咗個包袱啦，3號翻嚟攞翻。依家走，揾到間中國嘢，坐低喺度食啲嘢，然之後再睇下租邊度。咁耐冇食唐餐，叫個有咁肥得咁肥嘅至得。又食飽飯啦，咁呢家又充滿力量，可以周圍行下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靚嘅。再過去海岸線嗰邊睇下先。今日我盡量去晒呢邊先，之後聽日咧就過對面嗰一欄行埋去。咧就係法羅宮啦，我哋行埋去睇下啦。個景同個建築都唔錯，個天簡直一絕啦，黑白分明啊！跟住再行上去，上。本身咧話唔入㗎，然之後咧我跟住後面嗰啲人入啦。OK， 冇乜特別嘢睇。執完嗰個框咧，佢就唔俾我再入啦。咁好似有啲私人嘢喺入面喎。好，我轉場。屌，原來法羅宮就係咁嘅樣，流流地喎，啲近代建築亦都係冇乜特別。不過咧，佢對面個景咧就靚嘅。聽日就過對面嗰個類似教堂嘅嘢，幾靚咁。老老實實啦，呢個景點咧可以排喺旅遊點嘅最尾嗰一項，因為附近啊都冇乜景點啊，要專登兜過嚟。唔夠時間嘅話咧，唔睇都冇損失啦。哇！行埋呢個景點之後，揾笪地方食少少嘢，就翻去休息啦，收皮啦，真係要好攰啊！聽日再行過去，搞唔掂。喂，呢個我中意喎，佢有聖母同埋嗰個地球侵略者嗰個怪獸。哇！呢個景點嘅長途車真係行死人啊！唉，我見到啦。到我成隻劇咁啊！真係，其實呢度咧係有 shuttle 上嚟嘅，但係咧就唔知喺邊度搭啦。呢個聖母加德大教堂咧，又叫做守護聖母聖殿啊！我唔知呢兩個譯名分別嚟自邊度啊，但係我就比較中意守護聖母聖殿啊，個名幾咁星似啊！大家之後會睇到我歐遊啲片咧，都將會見到好多類似呢啲咁嘅教堂啊，因為好多教堂咧都起喺最靚嘅景點，再唔係咧就好多食肆圍住間教堂離開。所以一定會經過啊！一定經過咧，就一定順便會入埋嚟噶啦。所以咧，唔好以為我係教徒，又或者係教堂旅行團啦。
兩邊嘅景咧都好唔同。啱啱嗰邊咧就有海景，而呢邊咧就係一望無際嘅樓景啊！好啦，原來行翻去啦，個幾鐘啦。不過呢家落車好行好多嘅。今朝一大早起身，又行咗鑊金，留翻些少力嚟揾住宿先。發覺咧，每一個地方咧，巴士都係用人手收費嘅，所以冇銀用都唔使怕，佢哋係會幫你找續嘅。我呢啲咧時間多咧，就可以慢慢到處行。如果時間唔多嘅話，可以考慮買全日票嘅，2日時間咧就足夠去到8成嘅景點啊！我前後有成4日時間，所以可以慢慢同佢玩啊！我今次住嘅地方咧，應該係當地最大嘅中東社區啊，係橫跨幾個站，距離咁大啊！屌，佢彈嚟彈去，我都唔知點樣揾，咁古怪喎。係呢度啦，揾42號就得啦。唉，都唔知咩區嚟嘅區。38呢啲咁嘅地方咧，都有 lift 搭嘅喎。我上到嚟都唔係咁差啫，間房都大嘅，又有窗。咁呢個廚房同露台啦，掛衫嘅地方，洗手間、沖涼房，我間房。而呢個廳咧就費事用佢啦。而佢哋間房，哇！今日狀態唔錯啊！尋晚瞓得都唔錯嘅，因為比我想象中都好嘅呢度。咁個行程咧我都編排得七七八八嘅，未到十足。咁時間咧就寬鬆翻啲，同埋咧個預算都多翻啲啦。咁就冇咁趕之餘，又玩得舒服啲啦。希望，因為始終都係應該呢一世都係呢一次嘅咋。哇！尋晚嚟呢度嘅時候，又開始天黑咯喎，個導航又唔生性，幾咁困惑啊個人。呢家好好多啦，我行咗成差唔多半個鐘啊！哇！呢一區都仲係包頭嗰啲人。呢一個社區真係好大喎，盲中中咁嚟咗呢個景點，一條好深、好長、佈滿晒塗鴉嘅隧道。喂，呢個隧道真係唔錯喎，又大，即係唔好話好靚，但係咧啲 graffiti 都畫得唔錯喎。其實條隧道嘅正確位置咧，我都唔知喺邊嘅，我只係去食飯路過嘅啫。嗱，除咗 graffiti 咧，都係用瓷磚砌成嘅牆。哇！如果喺大陸咧，呢個咧一定成為網紅隧道。因為咧之前咧住郊區咧，餓飯餓得緊要得滯啊。咁呢2日咧，我都係主攻要食飯啊。咁聽日開始嘅旅程咧，就應該冇咁多飯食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嚟呢一間試下去啦。最後都冇嗌飯食啊，叫咗個檬粉。無論賣相同味道咧，都好過之前嗰啲越南鋪好多啊！吃飽啦，去景點，第一站去龍上宮。龍上宮呢個名真係好皆大歡喜啊！終於行到嚟龍上宮啦！哇，現場睇到幾震撼下喎，因為有好多景咧，你真係要現場睇先至靚。我呢家已經睇到係好壯觀下。呢度真係 Holy shit！ 龍上宮呢度咧得個100幾年歷史嘅啫，由前花園、後花園同博物館組成，咁靚、咁大、咁新，唔怪之得當年法國嘅巨人拿破崙都攞咗呢度嚟做行宮啦。同埋咧，我都眼見好多妹子嚟呢度影相嘅。
上到嚟咧，呢個公園咧就冇乜特別嘅，咁可以扮翻落去直接。背後睇到靚嘅喎，佢嗰啲柱咧，其實咧一條條咧都有個人頭喺度嘅喎。睇完龍上宮個殼，就睇下個內籠啦。係啊，又係博物館啊！咁喺正樓下，又係唔使錢嘅，又可以扮文青，點都入嚟行下啦。呢個博物館咧係免費入嚟嘅喎。不過老實講啊，咁多間教堂同博物館，啲油畫嚟講咧，我最中意呢間。可能啲油畫貼近民生嘅關係啊。咁去完呢個景點就去下一個景點，叫聖文森教堂。尋日我有一刻係好痛苦喺呢個位，不過好多人都係會過去嘅。距離龍上宮咧大概10分鐘腳程。我當然知道呢個教堂唔算係啲咩啦，但係我都盡量影晒呢度所有附近嘅景點俾大家睇下嘅。然之後喺教堂翻落嚟呢條街咧，叫馬田街啊，又係名勝添喎。馬田街咧係馬賽最主要嘅商業街道。咁我又完成一個景點㗎啦，咁呢家再去呢個馬賽歷史博物館度睇下啦。嗱，呢個景點咧又係免費啊！今日叻仔啊！暫時嚟講咧，我都係使咗10蚊食嗰個檬粉嘅啫，跟住都冇點使過錢啦。對馬賽歷史咧好有興趣先好嚟啊，因為佢嘅展品咧並唔係好多，都係以馬賽沿海民生做主題。以前咁樣。咁呢個景點咧可以嚟可以唔嚟嘅，有時間冇嘢做咪嚟行下咯。尋日去咗個港口嘅左手邊，今日去埋個右手邊。哇！今日咧頂盡行多個零兩個鐘，收皮啦我，好攰啊對腳。尋日真係太過激烈啦。都唔知點行法，冇指令嘅喎。法爾諾塔又叫做老燈塔，咁叫得老燈塔啦，就一定望得遠㗎啦。呢個景咧同尋日山頂望落嚟個景咧同一個景嚟嘅，但感覺咧就完全唔一樣。好啦，我收皮啦，好攰啦，我留翻10幾日，再翻嚟呢度，再行埋嗰邊去啦。我呢家就去食泰國嘢，正開。好耐冇食啦！哦，終於嚟到啦，行咗半個鐘頭，不過都 OK 嘅，有啲景點睇下。我所講嘅泰國嘢，咪即係碟頭飯咯。味道就中規中矩啦，但係個老闆好啊，送多碗飯。雖然餓咗飯好耐，但係我都冇乜信心對得晒呢度咁多。食完撇啦，翻到嚟呢一區 GPS 又失靈，巴士航線又偏差，我操！屌冇搭錯車啊，但係都唔啱路嘅，又要行一大鑊先翻到去咯。呢一區咧應該係我嘅結界嚟噶，嚟親呢度咧都亂晒龍噶，導航又唔準，巴士又唔準。終於行到翻嚟啦！今日翻到嚟有驚喜啊！房東開咗酒嚟招呼我啊！local 嘢喎，試下佢先睇下。啊，估唔到呢度咁細咧，晏啲都仲會有個中國籍嘅女子嚟呢度入住喎。
嚟到咧就投訴呢樣投訴嗰樣。多客嘅時候咧，房東夫婦咧就會七聽分啊，挑地方又出發趕車啦，要去下一站嘅圖魯茲同埋西班牙。翻嚟馬賽啦，然之後後日朝頭早咧又要喺呢個車站去康城，扣翻個票啦，之後就揾翻 hostel。啊！如果拖住呢篋嘢去西灣牙都幾攞命啊，大佬！嗱，呢度就係我住嗰度啦。咖啡廳太多人啦，所以冇影到。我住呢間房咧係6床混住單位，上次臨急臨忙啊，租唔到呢度。唔錯，乾淨，企理，床又瞓得舒服，都只係13000歐。呢度都幾靚，同埋咧佢都有啲活動，但係咧我就喺度留2晚。今次資訊係咪好豐富咧？個馬賽主教堂真係幾靚。我發現馬賽主教堂向海方向咧有種花樹好靚嘅，佢係可以同櫻花同藍花型啊同等級咁靚啊！但我唔知呢隻叫咩名。馬賽真係一個幾靚嘅城市嚟嘅，冇錯。呢個雕像好反映到我嘅心情啊！就係要拎行李預備入城開工啦。今次咧，我哋用翻上次嘅反方向嚟行，睇下會唔會睇到馬賽嘅另一面。目標就係要上面呢個哚哚啊！點影都靚喎，呢笪地方。其實上次上過去噶啦，今次有幸可以翻嚟補飛啊！依家上翻去個塔頂，上次上過大條片嘅，所以唔用得。又係要繳械啦，咁呢個得翻10幾塊咯。上個觀景台，個觀景台咧拍嘅好靚，我嘅就嗰度啦。啲樓梯係質力嘅，真係。呢度個景堅靚啊，天氣又好，所以咧我都唔介意再上多嚟多一次啊！馬賽就真係一個好靚、好舒服嘅城市啊！即係如果可以喺度工作都幾好啊！又係博物館，又係唔使錢，不過佢就多咗啲嘢，多咗啲當代藝術元素啊！
收咗個大拍咯，總之頭先喺下面咧上嚟咧呢度拍快好多嘅。翻嚟呢間唐人餐館度食，仲記得啱啱嚟馬賽喺呢度稱件行李落嚟呢度，哇冇咗半條人命。去入翻啲貨先，因為唔知康城買嘢方唔方便啊嘛。諗住嚟實體店買啲嘢，未開門，2點半等你。唔使等喎，有自助販賣機，方便啊！後面嗰區咧，幾時經過都係咁窄喎，都係費事行過嗰邊。聽朝話要一早起身上路嘅話，早啲翻去休息。呢個係朝頭早嘅5點半啊！好辛苦啊！咁早出發，半夜3更推住個篋去火車站，好嘈啊！哇！全程暗車，推閪死人啊！呢又食咗，失去咗功能喎，仲有成10分鐘路程。唉，呢邊一直都受唔住啊！兩邊爛晒。斜路夾縫爛夾，坐翻3個鐘頭車入康城，之後我應該仲有大概20條旅行片，先至會出到我去康城做嘢嘅片啊！